想像一下，位於溫哥華西區、被樹林環繞住嘅寧靜社區，擁有一套全新大裝修嘅混凝土公園，充滿陽光向西嘅方向，兩個並排嘅停車位，以及一個可以滿天享受嘅大露台。今日我高興帶大家嚟參觀位於 UBC 呢套高級地段嘅靚盤。大家好，我係 Lotus Yuen 溫哥華 Remax Crest Realty 嘅地產經紀。今日好開心帶大家睇一個位於 UBC Hampton Place 全新裝修嘅優質單位，地址係3095639 Hampton Place Vancouver， 為一個一房加一個書房嘅單位，室內面積約715平方尺。呢個單位位於 The Regency at UBC， 2000年落成，18層高，全層共有123個單位，以寧靜、私隱度高同長線保值力見稱。發展商係 Polygon Homes， 係 BC 省非常有名，以高質素鋼筋混凝土建築聞名。日常購物只需幾分鐘車程，即可到達 Westbrook Village。呢個單位已經係全面裝修，包括地板、油漆、廚房同埋浴室、睡房、客廳燈同埋電器，即係可以拎住行李咧就即刻搬入嚟住啦。一齊行入呢個全新裝修嘅單位，第一眼已經感覺到咧空間咧係好新淨、好舒服，而且整體嘅感覺非常清爽。間隔亦都設計得非常實用，好適合日常生活。玄關位置鋪咗全新嘅瓷磚，全屋亦都重新油過，感覺好企理。呢度咧仲特別預留咗一個貼心嘅位置，可以放換鞋櫃、鞋凳或者收納櫃，平時出入真係好方便。由玄關右手邊行入去，你會見到一個好實用嘅彈性空間，好適合用嚟做書房、工作間。左手邊就係一個相當闊落嘅洗衣房，仲有額外嘅儲物空間，喺公寓入邊真係好少見。再行入去就嚟到屋企嘅核心位置，廚房已經全面翻新，配備全新不鏽鋼電器，而新鋪嘅地板一路延伸到客廳同埋飯廳，整體感覺好統一，好有質感。浴室同樣係全面翻新，包括新瓷磚、現代化嘅櫃身同埋燈光嘅設計，線條簡潔，感覺時尚又實用，日常使用非常舒服。客廳同飯廳採用開放式嘅設計，空間感十足，好容易擺放家私。冬天仲有煤氣嘅壁爐，令到成個空間更加溫暖。大窗戶望出去係一條安靜嘅街道，私隱度高，住得特別寧靜。一齊睇下平面圖，你會發現呢個700幾尺房間嘅佈局好實用，而且露台可以由2個空間出入。我哋亦都提供咗 Matterport 3D 導航，方便你隨時了解單位。為了幫助你更加了解呢個空間嘅潛力，我哋仲準備咗一啲虛擬佈置嘅圖片，展示咗不同嘅設計風格同埋家具擺設嘅方式。呢啲圖片咧僅供參考，但佢哋確實咧凸顯咗呢套住宅嘅多功能性。住戶咧係可以使用會所嘅設施、訪客嘅車位同埋園林嘅空間。呢個單位咧包括有2個並排嘅車位同埋一個儲物櫃，喺 UBC 咧係非常罕見嘅。大樓咧係曾經完成屋頂、水管、大堂同埋露台嘅防水工程。住喺 Hampton Place， 其中一個最大嘅優點就係呢度嘅生活質素。行出門口幾分鐘咧，就已經到咗 Pacific Spirit 公園，四周咧都係森林步道，無論散步、慢跑定係放鬆一下都非常舒服，感覺好似住喺城市入邊嘅綠洲。日常生活方面，幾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去到 Westbrook Village， 有超市、咖啡店、餐廳、銀行同埋醫療嘅設施，生活所需一應俱全。但返到屋企咧，又依然保持到安靜同埋私隱。如果你有小朋友，呢度嘅校網咧亦都相當理想。Norma Rose Point 小學只需幾分鐘嘅步程就可以到達，而 University Hill 中學提供 AP 課程，同樣喺附近，而對家庭買家嚟講
非常吸引。交通方面，雖然現在UBC 就冇 SkyTrain 站，但巴士網絡非常完善，多條路線可以直達市中心同埋主要嘅 SkyTrain 轉乘站，無論返工、返學或者出市區都好方便。整體嚟講，呢度特別適合鍾意寧靜、重視自然環境，同時又唔想同城市生活完全脫節嘅買家。我覺得呢個單位特別適合重視生活質素嘅買家，例如 UBC 教職員、專業人士、學生，或者想讀靚校區嘅朋友，或者想簡化生活，但又唔想犧牲居住環境嘅人。呢個單位係 leasehold 嘅業權，呢個一房嘅設計，整體環境比較安靜。如果你追求市中心嘅夜生活，呢度可能未必最適合你。但如果你重視嘅係寧靜、自然環境、高質素鋼筋混凝土嘅建築，同埋全新裝修帶嚟嘅即住感，我覺得呢個單位咧就真係好吸引。而且自己咧就最中意就係呢種平衡，11被62嘅包圍，但係同時咧又享受到 UBC 嘅生活圈，既舒服又安心。除咗自住之外，呢個單位對投資買家嚟講，亦都相當吸引。Hampton Place 一向有穩定租務嘅需求，一房加書房嘅實用間隔，全新裝修，鋼筋混凝土嘅建築同埋雙車位，令到出租同埋長線持有咧更具競爭力。我而家同大家快速重溫一下呢個單位嘅7大重點：全新全面翻新，即住冇煩惱；一房加書房，開放式客飯廳；全新不鏽鋼廚房電器，煤氣壁爐；西向單位露台加小型公園嘅景觀；罕有嘅2個並排車位，1個儲物櫃；鋼筋混凝土嘅大樓，寧靜綠意環境。UBC Hampton Place 生活質素受損。對你嚟講，地段、裝修定係車位最重要？可以喺下邊留言區話俾我聽。如果你想安排睇樓或者查詢更多嘅資料，歡迎隨時聯絡我。記得訂閱同點讚。我哋下次見。